大家好，唔知大家有冇餐館點過一個菜叫做欖角肉粒炒四季豆呢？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用欖角啲欖角薑蓉、蒜蓉起鑊，跟住有啲肉碎咯，四季豆啦。餐館呢多數呢用油攞油呢爆點講一下唔記得咗，係咯，佢哋攞啲四季豆走油即係稍微香炸一炸佢，跟住先至攞嚟炒咯。我就係用滾水出下佢，而家就攞嚟炒啦。試下睇下炒唔炒到餐館嗰個味道。餐館呢，佢哋炒呢又放辣椒嘅喎。如果你鍾意辣椒，你就放辣椒咯，加多啲辣椒落去咯。我就唔放辣椒啦，就係咁炒啦。依家嚟炒啦，放油先，放啲薑蒜嚟一齊放先。肉碎落去啦，跟住就倒嗰啲四季豆，加少少水，係。跟住放少少鹽，少少糖，放返啲蠔油就 OK 咯。咗，要放少少魚露，咁樣就香晒啦。魚露唔好放咁多喎，因為鹹，因為你之前放咗鹽呢，就唔好放咁多魚露喎。如果你諗住放多魚露呢，你就唔好放鹽咯。起佢就有得食啦。OK， 一碟肉碎欖角炒四季豆，炒好啦，有得食啦。試一嚿，試一條，好唔好食先？夠晒味道。試下喺屋企炒。餐館多數都係用油走油，佢哋係燒滾啲油咧，
再放落去，即係好似我哋攞滾水咁焯下佢咁嘅。如果你想快炒熟咧，你就焯水嗰時稍微指一下佢咯。OK， 今日分享到呢度啦。Aloha and mahalo， 多謝關注。Please subscribe to me，拜拜。